睇影片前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做影片最大嘅動力，多謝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團長日記。今集團長同大家食一個日泰式放題。可能你會問，係咪搞錯咗啊？聽落好似兩種唔同嘅菜式嚟嘅噃。團長冇搞錯，因為餐廳做緊日式放題裏邊再加入泰國菜元素，一次過食晒日本、泰國兩種菜式。呢間餐廳位於銅鑼灣，地理位置超方便。星期日嚟會貴一啲，當日撞啱係父親節又再貴一啲，再嚟加一服務費再貴一啲，全部加晒講緊274蚊一位，全包價。呢個價錢仲要喺旺區銅鑼灣食放題，究竟會有咩食？團長今次有冇中伏呢？團長帶大家一齊去睇睇。今次我哋嚟呢間迎豐放題料理專門店，位於駱克道京都廣場3樓。先睇睇餐廳用餐嘅環境，幫襯嘅客人非常之多，但係地下都算保持到乾淨。餐廳台台凳凳之間嘅距離唔會話特別逼。星期一至四中午放題做緊209蚊，星期五六日229蚊，撞啱拍攝當日係父親節，先會另外加20蚊。全部價位中午放題都係做3小時180分鐘，比起出名嗰幾間時間更加多。如果大家嚟試午市，會比我今日平少少，因為一年先會有一日父親節。其他時段或者想升級食好啲食好嘢，價錢嘅資料我放喺度，有興趣嘅撳停睇睇。團長嗱嗱聲介紹埋個前往方法，我哋就開餐。坐港鐵嚟銅鑼灣站落車，行去 C 出口方向，跟住樓梯行上去駱克道，一出地鐵站口，直行過對面馬路，之後向右手邊方向過幾個鋪位，就會見到京都廣場。餐廳喺3樓，超方便。開車過嚟銅鑼灣我就唔多講啦，直接嚟記利佐治街，泊呢個威信停車場，附近嚟講算平。對面皇室堡或者銅鑼灣廣場會貴6至10蚊一個鐘，泊幾個鐘都夠買呢個停車場裏面嘅宜家家私比較出名嘅榴蓮雪糕。泊完車慢慢行返過去餐廳，例如5分鐘到。溫馨提示，呢幾個停車場高度限制係1.8米。飲品方面有一個4門大雪櫃，一般放題有嘅基本都齊晒㗎啦。清涼爽冬瓜茶、道地紙包茶、檸檬茶、馬蹄爽、沙士、支裝嘅竹蔗茅根水、蜂蜜雪梨水、啤酒有喜力、有黑啤、可樂、雪碧、薑母茶，飲品嘅種類都唔少，我就唔逐樣講啦。加錢可以升級刺身、海鮮、啤酒，食好啲，我就冇加，就唔講太多啦。冷熱水喺出邊有需要自己嚟。翻埋位，刺身就嚟咗，兩個人都有啲乾冰，玩下出煙嘅效果。跟手再嚟埋一堆壽司，咁就試試啲刺身得唔得先。叫嘢食，餐廳主要係用 QR code 落單。嚟食日式放題，刺身類大家係最重視㗎啦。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油甘魚、珍寶赤蝦、泰式生蝦，一般日式嘢都有齊㗎啦。壽司比較特別，有黑松露三文魚、龍蝦、海膽、蟹肉、花之戀、火焰傳統創意軍艦嘅壽司，款式都真係好多，我就唔逐樣講啦。俾個少少嘅自助包大家睇睇，都係一啲日式放題經典嘅前菜類。點單仲有天婦羅、沙律、炸物、串燒、港式大排檔、泰式類，超過180種食物，選擇都唔少㗎。打頭陣三文魚都算肥美，比一般自助餐嘅水平高。大家睇到個賣相，油脂分佈唔錯，閃亮亮咁，好滑身。醬油吞拿魚呢個位置係赤身，口感啫喱狀，肉質都比較結實，醬油味唔算突出。油甘魚正常放題水平，食到最尾會有少少油甘魚獨有嘅酸味。珍寶赤蝦都真係幾大隻，俾個蝦背大家睇下，冇蝦腸呢個正，鮮甜，肉質都幾爽，要食多幾隻。赤貝唔腥，爽口，冇乜味。北芪貝都唔腥，都係冇乜味，正常放題食到嘅水平。馬刀貝呢個爽口又脆口，有鮮甜味，呢個幾好食。
北海道角螺佢都幾煙韌，有少少甜味，呢個唔錯。到壽司類款式都真係幾多，盡量試啦。海膽壽司出品賣相唔一致，海膽一嚿大一嚿細，味道呢個價錢仲要喺放題，普普通通啦。海膽花之戀加入咗三文魚，呢個好食啲。龍蝦花之戀三文魚之外再加個醬，呢三嚿最好食呢嚿。黑松露油甘魚，黑松露味都幾出，配油甘魚酸酸地撞埋一齊，唔錯㗎。黑松露三文魚，三文魚本身我就鍾意食，加埋黑松露嘅香味就更加好食。其他三種軍艦，蟹肉蟹膏、粟米沙律、芝士蟹子，同一般日式料理嘅質素差唔多。壽司飯酸味軟硬適中，都幾好食。松葉蟹杯，蟹肉鮮甜實淨，蟹膏蟹子蟹肉撈飯都幾鮮，略鹽啲飯都真係幾多。火焰壽司推薦食呢三個，和牛火焰壽司，和牛味都幾出，都幾正㗎。鵝肝帶子壽司，你唔好睇佢上面鵝肝細細粒，一咬落去啲汁爆出嚟，都幾濃味，唔錯㗎。呢個一口鰻魚，燒過嘅外皮有少少脆脆地，鰻魚嗰條味佢做得幾好，都幾好食。再試試其他食物，蟹肉胡麻豆腐、麻醬配豆腐，經典食法，穩陣，正常發揮。柚子蟹柳冷麵，柚子味都幾出，夠晒凍，麵質比較軟身。川式牛脷，麻辣味屬於好輕唔辣，牛脷都煮得夠腍身。口水雞麻辣味呢個重一啲，雞肉都夠凍，咩靚雞啫喱層佢就唔會有㗎啦，放題水平可以啦。跟住就到放題必食嘅炸物類，好多餐廳都係炸好一大盤喺出邊自己攞，就算點單叫嘅，多數都係預製好炸好一大盤擺喺廚房，要嘅就攞俾你。迎豐呢度好明顯係即叫即炸，熱辣辣，你俾200幾蚊。如果要求係omakase嘅炸皮，咁佢一定唔係。放題水平嚟講，出品水平線上。天婦羅炸蝦，皮厚蝦細麻麻地，芝士年糕呢個正，外皮脆脆地，內層年糕同埋芝士炸到融埋咗一齊，拉晒絲咁超正。榴蓮波波，外脆內軟，內餡濃郁嘅榴蓮漿呢個好好食。炸香蕉，外脆內軟，炸過嘅香蕉特別甜熱辣辣。呢三種炸物我覺得最好食。芝麻雞翼芝麻味都幾香，唔錯㗎。再嚟試下泰式嘅食物，炸蝦餅可能裏面加咗墨魚，口感好彈牙，有正常泰國菜嘅水平。炸魚餅同樣都幾彈牙，食到少少檸檬葉嘅味道。蒲燒鰻魚感覺係超市買嗰種，都算厚身，都幾好食。辣椒膏炒蜆，醬汁較得就真係麻麻地，蜆肉都唔算飽滿，呢個普通。泰式燒元貝，蒜蓉味都幾香，元貝肉質大細可以啦，叫多幾隻嚟食會滿足一啲。又再嚟一輪嘢食，真係多到台都放唔落。金葉香蒜炒魷魚鬚，大家睇到個賣相都真係炒得幾香，墨魚爽口彈牙都幾惹味。椒鹽九肚魚，外脆內嫩，九肚魚唔腥，可以連骨食，有啲水準。燒菠蘿一啖咬落去爆晒汁，好靚好甜。和味一口牛都唔係好和味啦，牛肉都食到有啲硬身，肉質有啲筋，醬汁都唔係咁好食。串燒3種，豬牛雞放咗咁耐都仲暖身，孜然粉味，肉質3寸都可以啦。蛋黃炒薯條呢個熱辣辣，鹹蛋味鹹香味好出，一食就停唔到。今餐前3名 MVP， 佢一定佔一席位。嚟到最後一輪食物，留返個肚食甜品。泰式燒羊腩，羊酥味佢有少少，肉質偏乾身，口感柴柴地，普通。泰式燒生蠔，蒜蓉醬都幾惹味，蠔嘅肉質偏腍身，都係普通。八味黃金豆腐呢個得，又係一個一食就停唔到嘅系列，好惹味。辣酒煮花螺，酒味有嘅，唔辣，有啲苦味，可能我唔鍾意飲酒，我就唔係咁鍾意。鹽燒雞腎串，我就睇唔出佢有燒過，雞腎都爽口，味道偏淡。
泰式鳳爪冇骨夠晒凍，酸味都幾正都幾辣。泰式冬陰功湯同一般泰國菜嘅餐廳冇乜分別，都幾好飲。嚟到甜品時間，呢個就係餐廳嘅甜品櫃，大約有10幾種。我哋睇睇有咩款式：啫喱杯杯、Tiramisu、朱古力布甸、百福豆腐花、楊枝甘露、焦糖布甸、榴蓮布甸、洛神花椰果凍、西米椰奶糕、海鹽焦糖布甸、牛奶布甸、檸檬塔。雪糕方面，多種口味 Coco Berry 雪糕，雪條都有幾種口味，有榴蓮味，呢個正。甜品我就唔客氣啦，因為拍嘢啦，其實已經3點鐘，餐廳仲笑住同我講慢慢食埋先，由得我，好有人情味。呢度可能係銅鑼灣嘅關係，現場所見聽到嘅語言，外國、日本、韓國、大陸嘅遊客都唔少，其他國家偏好甜度嘅習慣比我哋本地人強，大家去旅遊嘅經驗都會明白，呢啲杯杯大部分都真係幾甜。團長推薦2個啱我自己食嘅口味俾大家。洛神花椰果凍，小甜椰果 Q 彈都幾好食。西米椰奶糕，椰奶味都幾出，西米有咬口，味道清甜夠晒凍。雪糕雪條超市都買得到嘅，味道大家都知，我就唔多講啦。埋單，2位成人548蚊，人均274蚊。如果大家嚟試，會更加抵食，因為拍攝當日係星期日加父親節，會特別貴一啲。餐廳整體結合價錢，佢好嘅地方，地理位置超方便，200幾蚊嘅食物款式有180種，用餐嘅時間比一般放題充足，有3個鐘。唔好嘅地方，漏單情況係有嘅。我今次落單，食物嚟咗80%左右啦。提提大家，中午放題 cut 單嘅時間係2點半。講句公道說話，就算係米芝蓮級數嘅餐廳，都唔會話全部食物都好好食。呢個價位嚟講，迎豐放題料理算做得幾好，有誠意。最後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嘅感受。開呢條 YouTube channel 前，身邊嘅朋友都話做大陸先會好，因為成績會好好多。但係我決定做香港。我明白呢條路一定唔好走。我唔係專業嘅食評人，唔係網紅，更加冇一啲好專業嘅拍攝器材。我只係將我嘅經驗分享。喺平時打工仔嘅生活，收工揾素材拍片嘅時候，越嚟越多餐廳酒店做割喉式嘅價錢。好多知名嘅餐廳酒樓連鎖都宣布光榮結束。其實香港仲係有好多好有實力嘅餐廳喺度掙扎緊。呢一個曾經一起成長嘅地方，呢一個曾經滿滿回憶嘅地方，呢一個曾經引以為傲嘅香港，需要大家鍾意我嘅影片，幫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出去，就係我做影片最大嘅動力。多謝大家，拜拜，下集見。